扮嗰隻。係啊。阿 J 最要扮嘅。係點樣咧？佢平時好即係佢好尷尬，你冇諗過呢個尷尬。所以我知要做呢一 part。阿 J 喺後面。你演繹緊佢啊？阿 J 係即係佢平時會好嗲嘅。即係佢好中意咩？即係佢除咗之後，即係哎呀咁樣，即係好中意呢啲唔搞啦嗰啲。即係譬如佢有一個通喺度嘅。係，即係譬如我整你，我打死你啊！又真係喎！打死你！我唱得好聽啲。跟住就開始喺度短嗌啊！係啊，就係咁樣咯。咁 Eden 咧 ，Eden 係點嘅咧？點樣最為人熟悉嘅？即係你覺得私底下就真係好似佢所講，佢又唔係話真係好嘈嘅。即係佢都會係哇點辦？Eden 即係 Eden 係嗰啲我冇所謂啊。OK 啊 ，OK 啊，我覺得 OK 啊，跟住但係佢如果遇到一啲可能佢覺得好想講嘅嘢就我覺得真係唔係咁樣，即係會認真討論。佢會好認真，係係咪？但係佢一出到佢就喂點啊，喂即係佢好中意，佢係真係好清楚，係真係台上佢可以好專業嘅，係即係呢方面要向學習，因為我覺得係好有時真係做 artist 可能。有時候啲情緒啊，會好易擺喺塊面度。我覺得 Eden 呢一方面真係佢好專業啊。阿 J 就佢唔開心啫，即係少女咁樣咯。係啊。咁阿 Stanley 咧 ，Stanley 係點樣嘅咧 ？Stanley 就如果後邊有塊鏡，佢就會。喂，向住前面係塊鏡，前面係塊鏡，做個樣啫，做個樣。咁樣即係佢會 check 喺度摸咯，腹肌 check，好中意摸自己嘅。特別係條坑。係有時嗰一排演唱會嘅時候，即係你見到佢就喺度嗰度。唔得。然之後俾你睇，會唔會俾人睇啊？會唔會俾兄弟？佢唔會特登俾人睇，係。但係生活中我諗佢上邊。會喺側邊 show 咯。係啦，但係你摸佢話唔好啦，跟住但係又喺度摸咁樣。OK， 係咪好傳神先？係咪認為係扮得好嘅？俾個掌聲。喺呢啲狀態下，我扮有啲咁。係嘛 ？OK， 唔緊要。但係都喺言談之中知道你係都好了解對方啦，好信任佢哋啦。咁咧，除咗幾位兄弟之外，